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蒜蓉粉絲蒸帶子。我呢度啱啱響街市買翻嚟嘅帶子5隻，蒜頭我用半個到，粉絲一紮50克，有啲薑同埋蔥嘅。我哋用凍水浸呢個粉絲15分鐘，有啲人咧會用雞湯浸嘅，但係我覺得用清水浸嘅粉絲咧更加凸顯到帶子嘅鮮味。呢個帶子咧，因為我哋要翻個殼嘅，我哋先擦乾淨個殼先。呢個帶子呢啲裙邊咧係食得嘅，咁呢個腸呢個係內臟同腸嚟嘅，呢一橛係要去走嘅。嗱，呢啲啡啡黑黑嘅呢啲係內臟嚟嘅，呢條係腸嚟嘅，要掹走佢。呢啲內臟係唔食得嘅。呢個帶子嘅邊咧，我哋可以略為修剪一下。將洗好嘅帶子反轉，擎一擎啲水。海鮮咧都係有啲腥味嘅，我哋俾少少嘅薑蓉落呢啲蒜蓉嗰度，我哋灒少少滾油落呢個薑蒜蓉嗰度，俾少少蠔油，好少就夠噶啦，俾個底味佢嘅啫。我哋一陣都會灒翻啲蒸魚豉油嘅，少少胡椒粉。呢個帶子咧，你可以原隻蒸，粉絲咧就擺喺側邊，咁樣，或者將佢起咗肉，粉絲擺底又得。呢個肉就起咗出嚟。咁你粉絲就可以擺底，咁樣。仲有少少粉絲剩，可以擺埋喺中間都冇所謂。將呢個蒜蓉醬平均咁淋喺呢個帶子上邊。水滾落鑊。大火蒸3分鐘。如果你覺得個帶子咧係稍為大隻嘅，你蒸完之後可以焗佢1分鐘先開蓋。
俾少少葱，炸翻啲滾油落去。我哋淋翻少少蒸魚豉油，份量唔好俾太多，因為個粉絲好吸味嘅。